弟兄姊妹平安，願耶穌嘅光照亮你嘅心。今日嘅靈修係喺加拉太書2章11到12節，經文係咁樣講嘅：後來基法到了安提亞，因他有可責之處，我就當面抵擋他。從雅各那裏來的人未到以先，他和外邦人一同吃飯，及至他們來到，他因怕奉割禮的人，就退去與外邦人隔開了。願神祝福聽佢話語嘅人。喺呢段經文嘅背景，保羅非常強烈地責備咗一啲使徒嘅行為。呢個非常出名嘅使徒就係彼得。當時佢呢個行為呢，就係佢有一啲做兩面人。OK，佢嘅心入面係願意承認外邦人嘅信心，佢哋冇受割禮，但係佢哋可以成為基督徒。不過當彼得遇到呢啲信奉割禮嘅人，佢又扮到唔識呢啲外邦人，所以呢種行為呢，對保羅嚟講係虛假嘅，佢亦都係指責嘅，就係唔應該有嘅。經文清楚地表達，信心係比守律法更加重要㗎。但係我哋都係人嚟遊嘛，我哋一唔小心就唔記得咗我哋嘅信心，跟住就開始守呢個律法。現代我哋嘅律法呢，我哋亦都唔會跟猶太人嗰一套，但係我哋自己會做一啲律法出嚟，不論係舊時猶太人嘅律法，定係我哋自己配合埋我哋嘅文化，我哋自己做出嚟嘅，甚至喺我哋自己嘅新教會入面，可能我哋都會有一啲新嘅文化。所以經文真係提醒我哋要去小心，因為當我哋自己做咗律法，做咗一個文化，令到所有入到教會嘅人都以為我就是要做到呢一啲教會嘅規矩，教會所定嘅律法，我先能夠成為基督徒，我先係一個好嘅基督徒。弟兄姊妹，唔知道你嘅生命當中有冇一啲掙扎，覺得我一定要做一啲嘢，我先能夠配得上稱為基督徒。願神嘅說話可以釋放你，唔好喺呢件事上面糾結，因為你嘅信心先係最重要嘅。當你嘅信心強大嘅時候，你會有能力去做你應該做嘅嘢，神呼召你做嘅嘢。盼望弟兄姊妹今日能夠充滿力量，充滿力量去抵擋嗰一啲束縛你嘅律法。等我哋一齊低頭禱告。親愛的天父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令我哋可以有呢個恩典，成為耶穌嘅門徒。就求主你釋放我哋，等我哋唔好被地上嘅律法，由人而嚟嘅期待俾限制住。求主你嘅聖靈加添我哋嘅信心，等我哋有能力去愛主耶穌，愛身邊嘅人。等我哋亦都有信心，我可以做到神你所託付俾我哋嘅使命。等我哋喺前行嘅時候呢，能夠清楚我哋嘅目標，唔會被呢一啲律法影響到。等我哋亦都有同樣健康嘅眼光去睇我哋嘅弟兄姊妹，等我可以一齊自由快樂地成長。聽我哋呢個同心合一嘅禱告，係奉耶穌嘅名，阿們。